今日同大家開箱一個鱷魚皮嘅短銀包。咁就係一個咧墨綠色嘅短銀包嚟嘅。呢個咧就係客人最近訂製啦，送俾屋企人嘅禮物嚟嘅。咁咧無論揀嘅顏色啦，入邊咧內籠揀嘅顏色啊，都係咧客人親自去選擇嘅。咁見到咧呢個面咧，其實係用咗揀咗大嘅格紋啦。咁而後邊咧，亦都係咧會涵蓋咗一啲細嘅格紋喎。咁成個銀包咧，其實咧由大到細嘅鱷魚皮格紋咧都會見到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喺咧呢一個鏡頭燈光嘅底下咧，咁見到咧呢個鱷魚皮都好有光澤啦，而且咧其實摸上去咧都好軟熟，好有質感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內籠啦。咁就係一個好正常嘅短銀包嘅內籠啦。咁啊特別嘅位咧就係咧，客人都選擇咗咧呢卡片位嘅前邊咧，都係選用咗咧墨綠色嘅鱷魚皮，咁呼應翻咧個面啦，都係一樣嘅。咁睇翻呢個銀包咧，其實咧個容量咧都好大嘅。咁每邊咧都有4個嘅卡片位啦，咁咧可以擺到8張卡嘅。咁而且咧入邊咧內籠咧，其實我哋嘅容量咧都做大咗嘅。咁咧如果放好多紙幣啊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有2格啦入邊。咁入邊咧因為都係送俾男士嘅，咁所以都選擇咗一啲比較深啲嘅顏色啦，又可以襟污糟啦。咁亦都係好大體，好有格調，好有質感嘅。咁客人咧另外咧亦都係刻咗字嘅，咁喺個內籠入邊啦，咁樣低調得嚟咧，亦都比較特別嘅，可以係自己一個銀包啦，係獨一無二嘅銀包嚟嘅。咁可以咧，大家再睇下呢個鱷魚皮咧，靚嘅鱷魚皮咧，咁佢啲紋路咧好清晰嘅，好有細節，好有光澤嘅。呢個銀包咧，客人就揀咗用墨綠色啦。咁其實我哋咧鱷魚皮嘅顏色都有好多嘅。咁而家再同大家睇2隻都係綠色嘅鱷魚皮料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瓦面嘅一個牛油果綠嘅顏色啦。咁都好多客人咧都中意用嘅，而且咧佢係瓦面。咁呢個就係比較細啲嘅花啦，咁可以做好多細件嘅嘢啦，例如卡片套啊、手鐲啊、短銀包啊等等都可以做嘅。咁又有大格嘅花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珠寶綠嘅鱷魚皮啦。咁係一個光面嘅。咁咧光面咧其實就比較高貴啲啦。咁除咗呢啲顏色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工作室咧都仲有好多顏色嘅。咁我同大家一齊去睇下。咁另外呢一邊咧，都係一啲咧完全未開嘅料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好成熟穩重嘅黑色啦、橙色、黃色，哇！呢隻藍色好特別，係啦，真係種種嘅顏色都有嘅。咁今日就介紹咁多啦。